嗱，不如咁啦，我嚟做一個開心嘅表情俾大家睇下先。1、2、3，做。誒，都唔係幾開心嘅，要好開心喎。係啊，我哋咧要開懷啲，不如咁啦，我哋笑出聲好唔好啊？好，準備啦噃。1、2、3，耶！咁就差唔多啦，好嘢學到嘢。咦，有咩學啊？Kevin姐姐教緊我哋做戲啊。Kevin 咧就係香港親子劇團嘅總監嚟㗎，咁今日上嚟就同我哋講下點樣教小朋友戲劇，亦都帶咗2位學員上嚟，分別就係一心，歡迎你，嗨，仲有偉俊嘅，歡迎你，嗨。Kevin 姐姐，乜戲劇都可以教育小朋友嘅咩？係啊，嗱，你知啦，大人咧佢哋咧可以咧好專心留心咁坐喺度聽我哋講道理啊咁樣，但係小朋友你知道你嘅集中力咧比較短啲啦，好容易心散咁樣。咁但係如果透過戲劇教育咧，透過一啲遊戲啊、演戲啊，咁咧可以令佢哋咧增強翻自信心啊，從遊戲中學習咁樣咯。但我見咧好似佢哋啲咁嘅年紀最中意問點解啊咁樣嘅喎，咁你點樣應付咧？嗱，小朋友問點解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，不過如果佢哋成日都話追住咁問，咁我哋唯有可能講下其他啲嘢啊，等佢哋個集中力啊、注意力分散下咁樣咯。咁戲劇嘅內容咧，通常係講啲乜嘢多㗎？我哋咧戲劇嘅除咗咧係表演之外咧，仲有唱歌啦、跳舞啊、玩遊戲啊，同埋做司儀咁樣嘅。哇，都幾多方面喎！咁幾多歲可以開始學咧？其實喺2歲就可以開始學㗎啦。哇，即係企穩嘅啫喎！係啊，因為2歲咧，其實可以同埋咧媽咪、父母一齊學嘅上親子班。哦，一心偉俊啊，你哋上咗親子戲劇教育課幾耐啊？偉俊咧學咗幾耐啊3個月啦。 3個月啊！一心咧學咗幾耐啊10堂，哇，好叻咁你啊！哋覺得有咩係最好玩㗎？跳舞啊！偉俊咧咩好玩啊？跳舞同埋唱歌。你哋仲有得扮嘢嘅喎，你最中意扮咩嘢先？蟹。你扮嚟睇下，你隻蟹點㗎？哦，好似剪髮咁。嗰啲蟹嘅腳喺度喐下喐下，咁咧一心又中意扮咩啊？蟹。都係蟹啊！咁你扮嚟睇下。哇，係你唔同喎，呢個唔同喎，真係。好似剪緊隻眼係啊。咦，你話中意唱歌嘅，咁啊唱歌，不如唱隻歌嚟聽下。聖誕節啲歌識唔識唱啊？識啊！好啊，開始，預備，1、2、3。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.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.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. 佢把聲冚咗我偉俊把聲啊！咁啊親子，咁啊父母同小朋友一齊學啦，其實大家有咩得益嘅咧？咁其實咧，如果同埋家長一齊學咧，咁都好好嘅喎。因為好多時咧，你知啦，家長好多時都會俾指令佢哋噶嘛，喺屋企嘅時候就話，小朋友應該點樣咁樣。咁但係如果透過一啲戲劇嘅課程咧，咁有陣時咧，調翻轉頭，小朋友咧可以俾翻指令家長，咁家長可能要聽翻小朋友話，咁其實咧有個交流咯。哇，可以扮翻父母咁嘅喎，小朋友。哎呀，同我食晒啲飯佢咁。哎呀，真係好有趣！今日多謝晒 Kevin 咧，就上嚟同我哋講解點樣教小朋友戲劇，亦都多謝阿偉俊，多謝你啊偉俊，多謝你，多謝一心，多謝晒。多謝。哈哈，乖啦，咁去放學 ICU 咧，聽日先再同大家見面啦，聽日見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